你而家睇緊嘅係 Yahoo Music 嘅專訪，我哋係 Twins。第一次見到對方嘅時候，好搞笑咯！嗰日係一個公司嘅聚會，咁之後喺個卡拉 OK 裏面嘅，咁佢就一早已經喺間房裏面㗎啦。咁後尾我一到達嗰度嘅時候佢跳紮就咁跳入嚟㗎。咁我就見到佢，咁我覺得幾靚喎，咁之後就走去同佢傾偈咯。咁但係又完全唔知道應該點樣開口，因為都唔識噶嘛。咁我係一個好中意同人哋講嘢嘅人嚟噶嘛，咁所以就諗咗一個極度差嘅開場白。喂，你好熟面口喎，但係見過。但係我話可能我以前影過啲雜誌啩，跟住佢係好認真咁樣答我。跟住佢話啊係啊，我都有影過喎，跟住但係我冇見過。之後後尾就發現咗我哋原來有同一款嘅袋咯，但係唔同色咯。係啦，係啊。之後第二日就約咗去街啦。之後仲要等咗佢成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太尊重個約會咧，我要去揾衫啊，但係揾錯晒。但係我已經行完咯，行好快噶嘛。我好慢嘅，因為我係啊，第一次我哋兩個正式即係踩台咧，就係喺澳門一個體育館咁樣就係全間公司所有嘅歌手啊都喺度嘅，祖兒啊、霆鋒啊、王傑啊，嗰陣時鄭伊健啊、羅嘉良啊，即係總之好似好多好大嘅人都有喺度。咁我哋就第一次表演，但係咧個司儀即係我哋一去到咧 rehearsal 嘅時候咧，佢已經話冇 headset 咪啦，因為啲 headset 咪太大，得兩個，咁我又唔啱我哋頭型。我哋又冇私家嘅，因為冇人話過幫我哋聽要整㗎嘛。係啊，咁嗰陣時大家都冇諗住幫我哋整啊嘛，同埋嗰陣時仲未有隊名咯。係啊，就介紹我哋出去嘅時候，我哋又醒唔起點解我哋嗰陣時唔諗一個隊名咧？係太驚啦！之後後尾一出場嗰個司儀就話有請歡迎香港人氣女子組合。係跟住但係我哋又冇 headset 咪咯，冇 headset 咪嘅。咪嘴，係咪嘴，勁假嘅咪嘴，勁搞笑。跟住出到去咧冇反應咯，啲人四面台完全靜晒。係啊，好緊張，勁驚。我哋係唱《明愛暗戀補習社》。啦，咁點開始有掌聲咧？就係我哋打咗個側手飯之後，啲人就哇係極度大咯，極度大聲。之後尾跟住個信心係即刻翻晒嚟。係啊，之後尾一落台完咗，即刻喊咯啲眼淚。咁我又冇喊咯，我睇住佢喊。好驚啊！其實係驚，其實好緊張嘅。其實嗰陣時就覺得係好受寵若驚咯，若驚係啦，因為覺得自己係平時出街都唔會有人望噶嘛，突然間會有好多人嘅注意力集中咗喺你嗰度，會覺得好唔自然啊，同埋但係又即係好開心咁多人會去支持啦，即係尤其是出咗第一隻碟嘅時候，咁即係出第一隻碟，我哋兩個都唔喺香港噶嘛，佢嗰陣時喺美國，我喺英國，咁出碟嘅時候，我媽咪就打電話俾我話：喂，我買唔到呢隻碟啊！跟住我即刻嚇，我心諗點解會撳咗我隻碟咧？買我都係我爹哋話：喂，買唔到你隻碟喎！之後我話冇理由㗎，出咗㗎咯喎。係啊，跟住我要話做咩撳我隻碟？我隻碟有咩問題啊？跟住原來佢話買唔到咯，賣晒咯，係啊。其實係慢熱咯，係咯，佢係一個好慢熱嘅人，佢同一啲熟嘅人，佢係會講好多嘢。其實我好嘈咯。係啊，其實私底下佢係好嘈嘅咯。係啦，佢有時覺得我太嘈咯。係好煩啊！唔係講下笑啫。其實我比較唔知咧，做嘢可能我講好多嘢，所以我私底下會比較靜啲咯。
個感覺，第一隻碟係好青春同埋好，同埋第一隻碟係真係好零 make up 咯，係冇乜點化妝，但係都見得人。其實暴曬咗3日啦喺沙灘度。係啊，其實有好多張相都係好攰咯。其實好紅啊，身但係執到佢冇咁紅咁解。不過嗰時其實幾好玩㗎，我覺得。同埋嗰陣時嘅即係有無限嘅精力咯。係啊。會好即係就算未 roll 機，我哋兩個都會自己玩咯。嗰個 MV 係拍咗勁耐咯，成日全日暴曬住喺個沙灘度跳嗰隻舞咯。係啊，係極度熱之後，後尾又濕晒咧。佢冇風筒噶嘛，嗰度因為冇得攞風扇嚟吹。係啊，攞個風扇嚟吹頭。係好好笑咯，係啊。都有㗎，我哋成日都喺度諗，好唔好改名咯？因為你而家即係而家叫做 Twins OK，但係到30歲又叫做 Twins，好似即係好似怪怪地。因為我哋唔係真嘅 Twins 咯。係咯，同埋 Twins 係一個好似好細路嘅名咁樣。初時佢哋仲未諗到 Twins 呢個名嘅時候，叫我哋做豬扒，豬扒二人組啊，即係好衰嘅名都有。唔係，之後尾有諗過叫啲，不如型啲叫啲法文名啊，duet 啊，duo 啊，但係有人叫咗啦。係咯，係咯。其實講嘢我哋好渣咯。其實大家即係識我哋嘅 fans 都知我哋係咯，唔識講嘢咯。成日咧睇電視見到啲其他啲 artist 咧同啲 fans 講嘢咧，好叻㗎，我覺得。即係佢哋好容易就會講到啲，譬如我好愛你哋啊，我嫁俾你啦嗰啲咧。咁但係我哋兩個唔知點解講嚟講都講唔到，就算講到都好似好怪咁樣。講完自己笑咯。即係但係其實即係多嘅嘢就唔識得，真係唔識得講咯。但係真係好想同大家講多謝咯。係啊。